大家好，已經到下一集啦。我走下走下，又到山谷啦。翻唔到屋企點算？唉，走啊走啊走，走啊走啊走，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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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若無其事咁走。咦，前面有懸崖喎啊！好彩冇事。咦，巡邏兵？喂，聽唔聽到喂？啊，你聽到？巡邏兵，跟住巡邏兵話：你唔係翻城鎮嘅，點解嚟咗呢度？跟住我話：我俾個老大發現咗，所以我逃難逃咗嚟呢度啊。跟住巡邏兵話帶我一個更安全嘅地方。跟住我話跟住佢行喎。原來佢話就嚟到咯喎，我嚟啦。好，就係咁，就睇下一集啦，拜拜。